Hello，大家好，好耐冇做 video 啊，因為呢輪好鬼死忙，又要搞嚟緊新嘅搬屋啦，又之前又要搞呢一個修身啦，咁所以好忙。咁咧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講下6月嘅搶閘書評啦，又係入正題之前，又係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聯絡到我啦，就係掃一掃呢一個 QR code。咁入面咧就會有 link 佢俾大家可以填翻一份 Google Form 俾我咧，就可以聯絡到我，又或者你大家中意可以喺樓下 comment 留言都得噶。你如果有啲咩嘢 topic 想 cover，就可以嗰度話俾我知。咁亦都我會喺個 description 有我個官網個地址噶啦。好，又係同大家介紹3本書嘅今次。咁今次呢3本書咧就應該都要我諗小4、小5開始，小5好啲，會睇會比較適合嘅。好，第一本要介紹咧就係叫做 Really Ruby A Diary， 咁就係由 Matthew Frost 去寫嘅，咁佢就係6月4號會出版。咁呢本咧我會覺得都係小5左右開始睇會比較好啲。咁佢就講一個小妹妹啦，咁佢有個BFF 嘅，即係好老死嘅一個嘅女仔朋友啦。咁有次佢哋要去 summer camp 之前咧，忽然之間佢個BFF 就話佢去唔到啊，咁就變成咧阿 Ruby 咧就要自己一個人咁去嗰個 summer camp。咁佢發現咧就會自己會俾好多唔同嘅新嘅陌生嘅小妹妹一路去包圍住，因為要認識好多新嘅朋友。咁其實係一個幾搞笑嘅一個嘅故仔嚟嘅。咁我會覺得小5或者因為香港有陣時而家啲小朋友比較上早熟，我覺得喺某啲方面早熟，某啲方面唔係啦。咁佢哋可能都會比較上睇得明呢一個故仔入面所講嘅，即係譬如話點樣去同其他女仔去 social 啊，又或者甚至乎可能有個小男孩嘅出現。咁但係放心，呢個小男孩嘅出現都唔會話好過分嘅，即係有啲小妹妹嘅嗰啲點講啊？豆芽夢式嗰隻嗰種咧就唔係好過分嘅。咁小5開始咧，因為有啲而家小5嗰啲小妹妹都比較大個。咁如果你當然啦，如果你家長你覺得真係要再大個啲先可以俾佢去睇呢啲有啲啲咁多豆芽夢嗰啲咧，就要再大個啲先睇啦。好啦，第2本呢個作者，我諗香港好多小朋友或者家長都唔會陌生，我自己一定唔會陌生噶啦。咁同埋我英國嚟嘅都唔會陌生，因為佢其實係好出名嘅。咁佢就叫 Matt Goodfellow 啦。咁今次呢本就叫 Six Weeks 啦，咁就係6個禮拜。咁佢最出名嗰本應該就係 The Final Year 啦。咁嗰本就令到佢即係一炮而紅嘅。咁佢啲書全部都係用好似詩咁嘅形式嚟到去寫嘅。咁佢嘅特性咧就係佢詩嗰啲字唔算深，但係佢入面嘅情感就好深。呢一本都係嘅。呢本就講一個男仔啦，咁佢啱啱媽咪就過身，咁就講佢喺佢媽咪過身之後會點樣去面對重新所有嘢啦，同埋重新振作嘅。咁就我覺得寫得好 touching 嘅。咁佢都係6月4號出版。咁其實我會覺得呢本咧，你話如果純以字嘅深淺度嚟嘅，小5都可以應該 tackle 得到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以情感深度嚟計咧，可能真係大一啲會好啲，可能真係中學先至睇會比較上好少少，因為佢入面個情感深度都相當噶。好啦，咁最後一本咧就係 Welcome to the School of Gods 啦。咁佢嗰個作者咧就 Tiago de Moraes 啦。出版日期都係6月4號。咁樣咧，呢本書其實我覺得啱小5睇嘅。咁我自己啲學生咧就好好彩啦，就同阿 Tiago 做過一個 workshop 嘅，即係一齊上堂咁樣。咁佢啲畫工咧係好出神入化嘅。你睇住佢喺個 screen 嗰度咧，用digital 嘅形式啦，咁就去畫嗰啲人物啊成出嚟咧，佢係可以好快啦，同埋係好靚嘅。咁呢一本故仔書咧，就係講咧有一個小朋友，人間嘅小朋友啦，即係人類嘅小朋友咧，就忽然之間就俾收到個通知，就話佢可以去 School of Gods 嗰度去讀書嘅。咁其實又係好搞笑，因為佢其實都寫過好多本好搞笑嘅一啲嘅故仔書噶啦。咁而佢入面又係啦，因為佢係一個好精於做 illustration 嘅一個嘅作者啦，咁所以佢入面都有好多好靚嘅公仔喺入面嘅。咁本書好搞笑啦，同埋好靚，所以我強烈推薦呢本嘅。咁呢本我諗小5到開始可以睇得明噶啦。好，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咁又係記得scan 個 QR code 啊，如果要揾我，咁如果唔係咧就同埋要 subscribe 去我嘅 channel 啦，同埋喺我 description 度有我個官網嘅地址，咁方便大家聯絡我嘅。好多謝大家支持，拜拜。